口水多過浪花 Hip Hop 河流。一星期一次又嚟到 Hip Hop Battle 嘅時候，你哋好 Yo。上個星期嗰個黃義興，究竟佢做唔做到佢嘅水準？你又會唔會送3個字俾佢？3個字係黃義興，你個好好人嘅師兄。冇錯，黃義興果然係一個公子哥兒。每一分鐘每一隻字佢都係用心同大家分享副歌詞。咩叫苦？我全唔切諗嗰個字字啊！字上個星期你哋係咩題目啊？我哋上個星期係超級英雄啊！哦，Superhero 最 in 大佬。咦，你最中意啦 Superhero， 勝負如何噶？勝負佢個鼻塞聲點啊？都係啊，黃義興贏嘅。搞錯，鼻塞聲都贏。係啊，喂，但係有啲文路啲嘅。我哋今個星期嘅 Hip Hop 天神咧，就因為佢今日有睇 Facebook Live 嗰個直播，都知道佢嫁咗啦，已經。係啦，嫁咗澳洲啦佢。係咯，好醒神喎，今日佢個樣。其實爭幾多個鐘嘅？爭少少㗎。8個鐘好似，8個鐘啊。8個鐘咁即係我哋今朝9點睇佢 live，咁佢真係佢嘅晏晝嘅5點咯。哦，5點鐘到啦，我諗係。係啊，咁啊，所以佢今日翻唔到嚟啦。咁其實佢會唔會翻嚟㗎？我想問，因為我哋都唔知道佢嫁嘅，其實就佢收得好密嘅。尋日先講話佢會響邊度嗰度係墨爾本啊？墨爾本嗰度結婚。咁啊，我哋都戥佢好高興嘅。係啊，因為4月1號有好多愚人節嘅內容噶嘛，例如咧，如果大家有嗰個咧拖車嗰個 app 咧，好笑，佢話咧飛機等緊你咯，我又蠢吓，我真係咩嚟嘅咧？我又真係撳入去，佢話睇下你附近有冇飛機可以上啦，我完全係唔知道，係，跟住點知原來愚人節玩下你咋，不過真係有優惠嘅，開唔開心啊？笑下咯，其實而家好多呢啲嘅，仲有話，譬如有飛機透明底啊，透明底嘅飛機俾你坐，即係全部都係講嘅啫。因為之前我都俾 Google 呃過一次嘅，又話咩？我哋終於推出咗一個咧，就係你 search 啲咩咧，就可以有嗰種香味喺個 mon 出嚟嘅。嗰啲英文長到不得之了，跟住我真係認真地去睇，點解可以做到呢個技術咧？咁樣。咁啊 ，anyway， 今日就豪子又翻唔到嚟啦，咁啊喺呢度啊恭喜佢啦，因為佢始終佢個肺咧應該都唔埋得幾多年。仲有佢腰骨係好差，因為正常人咧用電腦用得多咧都係好傷噶啦，佢仲要永遠好似捲埋咗個異形咁樣啊！佢係咁樣用電腦噶喎。咁你知佢肺功能已經係啊，肺功能已經冇晒啦，腰骨又唔得啦。咁始終我諗佢呢幾年都會比較辛苦啦，咁所以可以揾到個人去即係照顧佢咯，都安心咯，叫做。係啦，咁嗰個牧師啊，係咪牧師啊定證婚人啊？嗰個可能係主持啊，主持嚟嘅啫，律師嗰啲咧係嘛？律師都做埋呢啲噶嘛？而家係做咩啊？佢都有形容啊，豪姐係 skinny。我以為你形容佢係一個煙鏟添。我哋好希望可以推介佢做呢個咩啊戒煙大使啊，係啦，健康咗，但係我覺得佢喺澳洲呢啲大自然嘅環境嗰度個樣咧，咁嗰度咁乾爽，希望佢 keep 住係鬼啊 Pat 係咁夾住佢，冇得咩啫。係啊，咁啊，咦，你係邊個嚟噶？我係天神啊。Hello， 你好，係啦。傑豬係嘛？係啦，冇錯。你都 hip hop 噶喎，我知道。佢呢個 look 都 hip hop 啦。我知道你就是很 hip hop，着嗰啲大浪褲，着嗰啲大 T。佢係 MC 傑，將軍澳 MC 傑。我哋而家呢度3個人咧，有睇我哋嘅I Love 電視嘅 YouTube channel 嘅話，都會發現咧係4季都響晒我哋身上面啦，差唔多。係有人着短袖衫，你真係好嘢啊！呢度嘅氣溫非常之低噶嘛，你都可以着到短袖衫，好嘢啊！咁啊，今日你做我哋 Hip Hop 天神 ，OK？ 係啊，冇錯。但係你坐喺度得噶啦，應該係啊。今日嘅題目係乜嘢咧？今日嘅題目當然就係1年幾日嘅呢一個抽濕機大用嘅日子啦。大用大賣又大用啊！哇，好恐怖啊！即係突然間咩紅色火災啊、黃色火災危險警告嗰啲啦，但係突然間又會濕得好緊要啦。This is 春天，冇錯。你知唔知前日仲要咧流鼻血，同埋係啊乾燥到流鼻血，同埋個嘴裂開咗。今日已經係
好滋潤啊！係啊，又濕翻晒啦咁樣。咁啊，大家知唔知抽濕機嘅原理係咩先？都有做過一啲嘅功課嘅。好。咁啊，主要係將嗰部機咧抽咗濕嘅空氣入去啦，咁啊將嗰啲空氣加熱。係咪加熱啊？啱，加熱咁嗰啲濕咧就會變成水分滴咗落部機度，咁嗰啲空氣咧就乾爽咗啦。係啦，係咁樣啦。冇錯啦，就係咁啦。最得意咧就係因為台灣同埋我諗香港講嗰個形容係唔同噶嘛。香港係抽濕機，台灣叫做咩？除濕機。除濕機係啦。咁如果你上網查抽濕機嘅維基咧，好正噶，得一句說話嘅啫，用來將空氣的濕度拉走的機器。鬼唔知咩？就係想知個原理嘛。咁我哋亦都好啲喎，抽濕機抽咗啲濕入嚟啊嘛，跟住之後係咯，所以抽濕機就係即係越大部佢個功用就越好咯，因為佢抽嘅空氣就會比較多啲咁樣咯。但係大家有樣嘢千祈唔好留意，千祈要留意。呢個係新派嘅說話方法嚟，千祈唔好留意吓，咁大家就會留意翻噶啦。就係咧，抽濕機你淨係換水掹走啲水嘅，你有冇洗過隔塵網噶？有時會洗噶。因為佢會影響嗰個抽濕嗰，同埋會過熱就會着火噶。我成日都好驚呢啲新聞噶。我好大陰影噶。我通常都係出街之前我就開着佢，咁我翻嚟就會哇好乾爽個環境噶嘛。你以前住喺海邊，咁嗰個係咪好快抽滿噶？我以前嗰個抽濕機好大部噶，咁大部。大概2部雪櫃喎。係啊，2部雪櫃。大家幻想2部雪櫃有幾橫？有冇去過嗰啲街市咧？佢哋嗰啲冷氣咧，成埲牆都係冷氣嚟噶嘛，嘣嘣嘣嘣。係啊。咁幾部嗰啲嘛，咁我抽濕機好大部咯，抽極都冇用噶。響我以前住嗰度咧，因為你對住海啊嘛，你係濕到點啊？霉嘅，唔係霉啊，唔係話你啊 ，sorry。我就霉咗好多年噶啦。係啊，唔係啊，因為咧，我想講咧，阿占以前屋企咧，佢露台咧，你用咗啲木板攞嚟做冇用噶嘛，係啊，發毛嘅，真係發毛。係啊，因為始終你近海嗰啲都係比較麻煩啲。我成日好懷疑咧，如果我喺日本，我就靚仔好多嘅。乾爽好多嘛天氣，但係你會成日都有好多嗰啲靜電嗰啲嘢咧，又係好辛苦。你有你好，你有你好啦。總之一得。不能藏二虎啊！冇錯。Well，OK，今日2位嘅 MC 已經準備好啦，咁啊幾好嘛你呢排？幾好啊呢排。OK，好，有2位 MC， 有 MC Wet，and I am MC 潮濕星呀！潮濕星啊！今日我哋題目就係潮濕，抽個音樂先。好，我就揀 Kirin 加埋就係。錘啊！睇下錘有咩音樂先。今日你跳入嘅呢條河流係原裝正版 Hip Hop 河流。哇！好耐冇用過呢個音樂，入唔到去。啱啱河流一跳落就浸死咗啦。真係好難呢個。呢個直情係嗰啲遊戲咧，嗰啲鋼刀咧。Curry, everybody love this curry. It's spicy, but I love curry. Harry. Okay, 都聽到。Curry. It's not funny. It's not funny. Okay. 我嚟先。娛樂圈有濕星即係咪大明星咯？濕星通常係形容你講唔出名，但係好似見過嗰啲所謂明星。濕星，娛樂圈仲有潮色，即係着得好潮嘅明星。如果又潮又濕嘅，咪就係叫做西優濕。唔係啊，因為我頭先咧，突然間我聞到一陣咪嗰啲味。喂，問啊，係嘛？冇問啊，唔知邊個上過嚟啊？可能秋生哥上過嚟。係咯，係咪啊？唔係啊，我知啊，林雪啊，好坑啊啲唔係。OK，郭富城嗰首銀咩？唔係啊，佢嗰啲音係咁樣嘅。I wish you，夜十六夜，熱力在死身，夜六十夜，浪漫。I wish you，I wish you。
娛樂圈仲有潮星，即係着得好潮嘅明星。如果又潮又濕嘅，咪就係叫做潮濕星。Ladies and gentlemen， 潮濕星 in the house， 潮濕星 hello。天氣濕立立，1、2、3數唔到10，打開咗個口唔適合，好命運嘅 plus。唔係我唔知啦，我見到啲門字入邊有啲字嗰啲咧，我就唔知咩字嘅。知道係啊，有個門字，跟住入邊有咩字？好悶嘅，好悶嘅天氣，最緊要有部抽濕機。只要冇人響屋企，四周圍又濕濕地，就開着呢一部抽濕機。一早抽到下晝3點幾，響外面翻嚟，感覺就係爽到痹我，又嫩又似雞蛋嘅皮膚，一掂落張乾爽嘅皮威，舒服翻嚟。抽濕機用日用夜用都要你，我愛你，我愛你。有啲迷幻啊！今日因公雞蛋啊，雞蛋啊，跟住隻雞蛋邦邦聲咁樣。好啦，跟住交俾我咯，DJ Wet，DJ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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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Wet， 清明時，清明啊，清明。其實清明，黃浩信上身啊！係咩？黃浩信咁咧？係啊，佢而家嘅新劇啊嘛，嗰個超時任務啊，佢係點啊？佢入面係講鄉音噶嘛。我唔係鄉音嚟嘅頭先，我嗰個係外國人 A B C， 但係你西洋音。OK，再嚟。哦。清明時節雨紛紛，因為大霧要對灣。做咩啫？好煩。哎嚟啊！再嚟。香港每年呢個時候好好氣氛，撥開大霧我見唔到海濱，濕氣太勁傷腦筋，啲衫噏味乞人憎，點樣 set 頭出街好費神，落得太少我頭升唔起，落得太多我又墜落嚟，再落多啲又升得起，不過隔一陣又墜落嚟，濕氣太重令我收埋自己，因為發毛啲牆好似有鬼飄出嚟，飄出嚟，牙字位喎佢，大堂啲水可以笑死你，哇！又自動溜冰，哇！又自動溜冰，香港人變成溜冰巨星，天氣暖着多件衫，天氣濕我變成大霧山，間屋幾細唔重要，最重要有 WiFi 同抽濕機。抽濕機，抽濕機，機，耶！揾你啦，燒啲嘢俾我啊！唉，好嘢，唉，爆咪啊 ！OK，好啦 ，Hip Hop Wet 唔係 DJ Wet 同埋你係咩？DJ 我係潮濕星啊！潮濕星，好啦 ，MC 潮濕星係啦。咁啊，你係地神啊，佢係地神啊，地神 rap 啊，你隨口 rap 啲嘢啊，係啦，俾個音樂佢啊。講起潮濕我都好煩惱，因為我住喺嗰度叫做將軍澳，將軍澳好鬼濕。一日抽滿個抽濕機，抽滿又要倒，啲水又要嘥，冇嘢停啊！唔啱係咯，好似聽落好似幾好嘅，開頭好似咦 OK 喎，跟住嚟一嚟喎，下頭點咧？係咯，完全抹嘅幾句啊！我開始識得壓嘅時候，你要急起直追啦，知唔知啊？我住喺將軍澳，我住喺將軍澳。我住好難食啊！我澳字係咪？我有一個阿嫂，佢同我講咗一句你好。唉，好，你阿長毛，長毛，係 hello MC 長毛，係交俾你噶咯，好，要分勝負咯，OK？我都寫少少啦。唔使講呢啲㗎啦，嚟啦，咁嚟咯，係啦，寫少少咁代表咩先得嘅大佬？係咯，喂，好勁 Echo 大佬，做乜嘢？嚟啦！
濕立立，濕立立，濕立立。藍天嚟到就好翳焗，搞到人人都好目睹。好彩睇到 Kevin 結婚，恭喜天神啊結婚，令到世界都好有氣氛。好氣氛。 OK， 但係都要開翻個抽濕機，唔係屋企出水就真係好兒戲。開抽濕機就好睇時機，唔係你屋企。算啦，好勁啊你嘅音。公佈下邊個贏咗就係 DJ Wet，因為佢今日唔係好多嘅塔 Q。呢個係咩嘅讚美啊？咁你呢個係係讚美嚟㗎，唔係好多塔 Q 所以佢贏？都係讚美嚟㗎。係 MC 長毛啊，你個 echo 好大。係啊，你係咩我哋可唔可以教呢個 echo 咧？係由我哋報完新聞之後啦，咁我一講一句嘢，個 echo 去到尾咧，哦，去1個鐘之後呢，無限啦，無限嗰啲啊。你好4點咁樣，有冇？你教到咁大係為乜咧？個 echo 緊張啊！要大啲 echo 可以掩飾自己啲罪行。係咯。咁啊，冇啦。好啦，咁啊，將 hip hop 腰帶暫時呢個星期交俾你啦。好啦，咁我哋會準備咧送一個咧就係抽濕仔俾大家嘅，就擺喺自己褲袋就可以抽到乾晒啦。抽咩先？咁放喺褲袋度，大佬。抽濕氣咯，都係 Good，係啦。That's nice。 Yeah，下星期再見，拜。